嗱，我哋捉呢啲大家好，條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嘅切山韭，蘿蔔沙爹豉油醬炆牛腩，最啱今日食噶啦。幾靚天氣啊！凍啊，巴西整個牛腩煲正啊！嗯，你哋都試下啦，好簡單啫係啊。。巴西牛柳好啦，我嗱哋切咗之後咧，我哋俾啲生粉落去，洗一洗佢，香姜、匙生粉啦，係咯，鹽啦，鹽啦，落去生粉鹽撈勻佢，洗一洗佢，揦一揦佢，洗一洗佢。係咯。咁樣洗佢零舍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好切睇啊！呢個蘿蔔都好濃啊，我哋刨深少少，刨到好似依度咁，依陣皮咁冇乜嘢先。好，呢個時間咧，伺候我哋伺候另外個動作咧就牛腩飛緊啲牛腩嘅。好啦，係咯，我哋做咗第二樣嘢先。呢個時間我哋正話咪洗完之後咧揾啲生粉落去撈咗嘅，我哋而家洗一洗佢，跟住飛水。所謂飛水就係霎一霎咁咯，我過冷。同一時間啊，要今日咁凍咧，食牛牛腩煲咧，黏粒粒，真係啱晒 key 啦。嗱，洗咗之後就咁靚啦啊！好嘅，我哋抌落去飛。飛之前咧，俾幾條葱落去。葱嘅作用係俾佢劈咗啲腥味佢啫。OK，多少酒落去。飛水就得㗎啦，唔使話又要炒，唔得啦，炒咩？我睇佢食求其啦，係啦。倒少少水酒落去，九光酒。就等佢飛啦，飛到佢一次就 OK 㗎。我哋唔好理。乾乾淨淨嘅，飛到去，嗰啲污糟嘢咧出晒嚟。嗱，我哋準備好薑片啦、蒜頭切粒，仲有啲薑切粒。呢個係伺候醬嚟嘅，梗係唔少得呢個啊！老八角、丁香、果子、果皮，係啦，啊，薑啊、葱啊，蒜頭唔少得噶啦，薑片，啊，豉油醬，
沙爹醬，或者加多少少沙爹醬落去。OK， 我哋開蓋。啊，啱啱飛水。好啦，留喺佢先。好啦，我哋捉佢蘿蔔。我又唔中意咁嘅，我中意咁切。呢個蘿蔔都幾細嚿啊！蘿蔔切到有啲大嚿，多水，我都好揀得好啱啊！呢隻蘿蔔。咁樣切，直切，唔好一塊塊啦。我中意咁切嘅。好啦，備用。嗱，我哋首先炸啲薑片佢先。炸薑片佢，薑片炸到佢金香金黃色就 OK 嘅。然之後咧就倒埋啲薑粒啊、蒜頭、蒜蓉啊、炒爆。點解要薑片咧？薑片爆就燜嗰時咧就唔會比較容易。哇！跟住我哋而家爆一爆蒜頭、蒜蓉。好啦，跟手就呢啲醬啦，一齊落去，豉油醬、沙爹醬，三慢個火先。再呢啲一齊落去炒，一齊爆落去爆炒。跟手就擺落啲牛腩落去啦，一齊炒，爆炒。慢火炒啊！慢火去炒。炒到佢香為止，味道出晒嚟啦，咁啊差唔多，我哋繼續炒下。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加啲酒落去，炸啲一聲撲鼻香啊！繼續炒喎，啲香啲酒。
加少少調味料，糖、鹽、生抽咁就得噶啦。燜佢1個鐘頭先，首先。開始調味，冰糖1邊，冰糖，少少鹽啦，生抽啦，少少，咁就搞掂啦。黑胡椒粉俾多少落去，燜。好，等佢燜，等佢燜下先，冚蓋燜。燜咗1個鐘頭，等佢繼續燜。好啦。我哋呢啲蘿蔔咧，我哋之前咧1個鐘頭之後就擺咗落去一齊燜嘅，加咗少少所以就豉油醬、沙爹醬落去咁啦 ，OK 嘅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